而家係讀經，請大家打開聖經《路加福音》16章1至8節。有邊位弟兄姊妹需要聖經嘅？請舉手，司事會攞俾你。路加福音16章1至8節。開始，耶穌又對門徒說：有一個財主的管家，別人向他主人告他浪費主人的財物。主人叫他來，對他說：我聽見你這事怎麼樣呢？你把所經營的交代明白，因你不能再作我的管家。那管家再問說：主人辭我，不用我再作管家，我將來作什麼？鋤地呢，無力；討飯呢，怕羞。我知道怎麼行，好叫人在我不作管家之後，接我到他們家裏去。於是他欠他主人債的，一個一個的叫了來，問頭一個說：你欠我主人多少？他說800簍油。管家說：拿你的賬，快課寫下50。又問另一個說：你欠多少？他說100石麥子。管家說：拿你的賬寫80。主人就向這不義的管家作事聰明，因為今世之子在神視之上，較比光明之子更加聰明。聖經讀畢，願神祝福讀佢話語嘅人。而家係講道，請黃牧師。弟兄姊妹平安，好高興每逢禮拜日咧，好多人都咁樣講嘅。佢話黃牧師一到禮拜日咧就特別精神嘅。其實佢又唔知，我喺幾1至6咧都係烏下烏下咁樣，硬係成日覺得好攰，個人眼又好想瞓覺。1至6啊，佢啊，所以禮拜日咧啲人話黃牧師特別精神，感謝主啦嚇。今日我又有機會嚟到係幫一幫湯牧師佢嘅身體。我覺得佢係太操勞啦嚟到係即係帶領咁教會嘅咁多事工，又得一個人，所以我都好樂意嚟到有機會幫輕下湯牧師，我都係叫佢唔使客氣嘅。咁我哋簡單祈禱先啦。親愛天父，我哋多謝你。因為我哋每天都係活喺你嘅恩典當中，我哋唔單止每日嘅所需要嘅健康上、生活上一切嘅所需要，都係由你親自賜俾我哋豐豐足足，我哋獻上感恩。今日嚟到你嘅面前，求你都係安靜我哋嘅心，叫我哋都係能夠喺敬拜嘅裏邊，我哋都係願意蒙你悅納。以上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今日突然間我要講起呢個主題呢，就係見到近日嘅新聞呢，令人好唔開心、好唔舒服。周圍都係打仗嘅新聞，幾乎日日都有，都係咁重複又重複咁樣報告。今日喺今時今日嘅世界咁多戰爭，即係話就使人想喺人類不停咁樣爭戰呢個悲劇呢，係從該隱殺亞伯開始，人呢就冇辦法和平相處啦。要扭轉呢個局勢，如果唔回歸神，
靠人自己呢，係絕對無能為力㗎。本來神早就已經賜俾人足夠嘅智慧去管理呢個世界㗎，可惜人呢，為咗滿足自己嘅私慾，對神嘅旨意呢，不以為意，所以今日就要喺神話語嘅裏邊睇下神點樣提醒佢嘅子民。今日經文講一個屬世不義嘅管家，佢屬呢個屬世嘅不義管家呢，剛才讀經大家都了解啦，佢為咗自己嘅益處，尚且都咁聰明。我哋屬神子民嘅偉偉，唔係要比嗰個屬世之子更要聰明先至係咩？因為凡事我哋都有神站在我哋嗰邊噶嘛，佢唔能夠勝過嗰啲屬世之子，我哋係唔係自問有啲羞愧呢？剛才經文就講個故事，耶穌對門徒講嘅，佢有個財主，呢個財主有個管家，有人向財主告發呢個管家，話佢浪費主人嘅財物啊！主人就叫佢嚟，對呢個管家話：喂，我聽講你所行嘅所作所為呢，係損害我嘅財物，你好好交代一下啦。因為你唔再做我嘅管家啦，意思即係話呢個不義嘅管家呢，係俾財主豉椒炒魷啊！呢個管家嘅心理就講啦：喂，主人如果辭咗我，唔要我做管家，將來我點算呢？叫我去鋤地又冇力，叫我去做乞衣我又怕醜，點算？佢希望呢能夠真係發生咁樣嘅事情嘅時候呢，希望佢被老闆炒魷之後，有人可以接待佢。佢就諗咗條屎橋出嚟，佢話叫凡係欠主人嘅債嘅人，一個一個排隊嚟到佢嘅面前，就問第一個：你欠主人幾多啊？呢個人呢就話欠佢100程油。佢話你攞個帳簿嚟，你80減咗佢，減輕佢。又見嗰個第二個又叫嗰個欠借主人嘅麥子，佢話借咗100石，100石唔係嘢少嘅，一石我哋讀書嘅時候，一石真係等於100斤嘅。我哋用升斗嚟計數啊嘛，嗰時係咪？嗰啲有7老80嗰啲都係知道㗎啦。啊，一升就1斤，一斗就10斤，一擔就1石。我哋讀書咁樣嘅，唔係而家咁，你哋唔識嘅啦，後生嚇。關我欠主人100石，我同你登記，你將主人80，即係個個都減啊！咁樣將來佢真係被炒魷，今日呢啲人就有因於佢
就可以接待佢啦，係咪啊？佢諗到一條咁嘅橋。嗱，我哋讀到呢段經文呢，個主人呢反而讚佢喎，讚佢乜嘢呢？話佢有聰明。咁啊，讀到呢段經文，我哋就會覺得係咪有啲唔係咁明白呢？既然呢個不義的管家，主人仲被主人讚佢聰明喎。耶穌攞佢嚟讓門徒效法，係真係好難理解。其實耶穌講呢個比喻嘅意思係乜嘢呢？原來佢話呢個不義的管家做事聰明，佢違反咗嚴重嘅錯誤，去到要被炒魷魚嘅地步啦。為咗要保障佢自己被炒魷魚之後嘅嗰啲咁嘅困境，佢就攞主人嘅錢財嚟到散。第日佢咪會得到好處咯？佢嘅諗就係咁啦。所以故事最後嗰節經文就係話：我哋今日之子，今世之子，卻比我哋光明之子更聰明。呢個比喻係提醒信徒要注意嘅係乜嘢呢？人間世間嘅人啊，尚且都識得運用呢個精明嚟達到自己嘅目的。我哋作為神國嘅子民，係唔係更加應該努力地、認真地去運用我哋嘅潛能，運用我哋嘅財富，去贏得屬靈嘅成功先至係？比喻嘅目的係教我哋處事要機敏，侍奉要積極，要像今世之子嗰種咁嘅聰明，努力將獻出我哋嘅金錢、力量等等，去擴張神國嘅國度，咁先至係。正如使徒保羅佢嘅勸勉就係喺哥林多前書，使徒保羅點樣勸勉呢？佢話：我親愛的弟兄啊，哥林多前書15章58節啦。佢話：我親愛的弟兄們，你們務要堅固，不可動搖，常常竭力多作主工。因為知道你們的勞苦在主裏面不是徒然的。嗱，如果我哋喺主裏面嘅工作盡忠職守，我哋冇蝕底㗎。經文話喺主裏面你們不是徒然的，即係話唔會話白費心機嘅咁解。使徒保羅嘅勸勉。佢仲喺羅馬書12章11節咁再講，佢殷勤不可懶惰，要心裏火熱，常常服侍主。我哋嘅在主裏面嘅每一位弟兄姊妹，俾我哋咁樣嘅勸勉，我哋要緊緊記喺佢心裏邊先至係。今日擴展神國嘅事工，唔係小事嚟㗎，係大事大件事嚟㗎。嗱，要達到以上嘅目的，做大事要從小做起啊！頭先講擴展神國嘅事工唔係嘢少嘅，係大件事嚟嘅。但係做大件事嘅時候呢，我哋必須要從小事做起。我哋如果再讀經文，讀到10至12節呢，
就講到人在小的事情忠心，大事就一定忠心。如果在小事不義呢，喺大事上就會不義。喺11節就話，如果你們在不義的錢財上唔忠心，咁邊個會將大事託付俾你呢？嗱，呢個道理係好容易明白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喺別人嘅東西上不忠，誰還把你自己嘅東西交給你呢？呢兩字經文就係咁，用咁嘅問號嚟到問大家。呢兩句經文嘅講嘅道理就係話，喺你屬地嘅財物，神交俾我哋託管。如果唔忠心，咁你就唔能夠喺屬天嘅財物上忠心㗎。喺奉獻嘅時候，祈禱好多時都話，神俾我哋有智慧、有能力、有健康賺取財物。冇錯，我哋有能力賺取財物啊！神都係神容許俾我哋嘅，即係話神託管俾我哋嘅。就唔係話我哋神交咗俾我哋，我哋就代代平安，一分一毫都據為己有。嗱，呢個就唔係忠心噶啦。神叫我哋託管，佢係要我哋有智慧，係將我哋俾我哋託管嘅財物，我哋係有智慧去點樣去使用，咁先至係。唔係話神到咗我手，我就係代代平安屬於我嘅，一毛不拔，唔係咁樣嚇。呢個叫做忠心。請問我哋今日你神託管俾我哋嘅財物，叫我哋託管俾我哋託管嘅，我哋係點樣去應用嘅呢？有大魚大肉食曬佢為止啊？或者係用喺嗰啲不恰當嘅地方，叫自己喜樂就得啦，係咪咁啊？所以我哋要思考呢個問題啊！大事上在小事上忠心，大事上亦忠心。在不義嘅事上，小嘅事，大事亦都不義。我講嘅故事就係福特汽車工程師亨利福特呢個人，佢喺1943年啊，喺墨西根州底特律創立嘅福特汽車公司，而家一個好大間嘅公司，係咪？Ford啦。喺創辦呢間公司之前呢，佢就曾經去揾工作。喺眾多嘅面試人嘅裏邊呢，人人都攞住高學歷，手拿着嘅係文憑證明書。福特呢，卻冇呢種優勢，冇。佢參雜喺呢啲面試嘅人裏邊。好啦，喺面試嘅時候，前邊嗰啲人呢，好得意啊，以為佢實有份，攞着佢嘅高學歷，一個一個經過嗰班主管嘅人面前呢，喺福特見面之前呢，冇一個被錄取，哪管你有高學歷。好啦，輪到福特上前，福特行去嗰班面試委員會面前嘅途中，佢見到地上有張牛油紙，佢就將呢份牛油紙執起，抌咗落垃圾桶先，然之後繼續佢嘅行程去到嗰個面試委員會嘅面前。呢群負責人呢，除咗問佢嘅姓名、地址、電話之外，
冇第二句再問佢，然後話俾佢聽，你已經被錄取啦。福特就覺得好奇怪，逼住佢要覺得點解會咁呢？前面嗰啲個個都係高學歷，佢哋有晒文憑揸住手，唔見你錄取，我乜嘢都冇嘅，卻係問都唔使問多兩句就話被錄取，冇學歷，乜嘢都冇。面試委員會個主席就話俾福特聽，佢因為你嘅行為表現出你係小事忠心，將來你喺我公司裏邊呢，一定都係忠心。呢個故事就話俾我哋聽，聖經裏邊話拓展神國嘅事工唔係小事，係大件事嚟嘅。我哋必須有小事忠心，先至能夠成就大事。神國嘅事工係冇分大小，亦都冇分高下。只要按着我哋神俾我哋嘅恩賜有幾多，我哋就去忠心擺上，咁就夠啦，唔需要考慮其他。神對我哋嘅着眼點係兩個字，邊兩個字呢？忠心。神對我哋係睇我哋係唔係忠心。所以啟示錄2章10節就更強調啦，你們要至死忠心，我就賜給你生命的冠冕。啟示錄生命的冠冕，意思即係話永生咁解。點樣叫做忠心呢？一個人遇上試探，面臨試探嘅時候，我哋就必然要有抉擇，即係話喺試探嘅裏邊，你抉擇繼續啊，還是抉擇縮沙？如果你選擇繼續喺試探裏邊，你就係指你係忠心；如果你遇上試探，你就放棄，就表示你不忠。試探係唔係咁容易受㗎？如果你忍受試探，繼續就叫做忠心；放棄就叫做不忠心。喺基督裏邊，你若至死忠心，主就賜給你生命的冠冕。即係話，我哋喺主裏邊忠心嘅時候，我哋係冇蝕底嘅。如果我哋忠於我哋嘅信仰，就會得着神俾我哋嘅獎品。獎品係生命的冠冕，係永生。嗱，我哋要注意一下，耶穌從未講過，我們向他忠心嘅時候就唔會有煩惱。我哋向主忠心嘅時候，我哋就一定唔會有迫害。主耶穌基督從來冇咁講啊！佢反而點講呢？叫我哋喺苦難嘅裏邊堅持忠心，唯有咁樣先至可以證明我哋嘅信仰係忠誠。使徒保羅書信裏邊喺腓立比書3章13至14節就咁講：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記背後，努力面前，向着標竿直跑，就要得神在基督裏從上召我來的得獎賞。嗱，我哋使徒保羅嘅勸勉就係話，向着標竿直跑，望着主耶穌一個焦點，你就唔會行差踏錯，將來就會得獎賞。
喺提摩太後書4章8節又咁講：從此以後有公義的冠冕為我流傳，就是賜給我，亦都賜俾凡愛慕佢顯現嗰啲人。即係話呢，神嘅賞賜係對於忠心嘅人，人人有份。所以要成就神國嘅大事，唔理乜嘢事，必須從小事忠心，大事就必然忠心。今日第三點我哋要分享嘅就係話，神國需要你嘅智慧。頭先我哋講到神俾我哋嘅智慧咧，係足夠去治理管理呢個世界，只係我哋有冇適當使用。比如所講嘅一個屬世之子，佢都尚且隨時用佢嘅聰明達成自己所要嘅目的啊！其實講到呢個不義的管家呢，我都曾經經歷過係咁嘅喎。喺我10幾歲嘅時候，人人叫做僆仔，又叫做細路啦，係咪？咁啊被逼冇書讀，趕咗翻去鄉下耕田啊！咁我哋點解被迫害嘅目標嚟嘅？我哋係第一個梗係地主啦，係咪？鬥地主分田地啊嘛。第二個咧就屬於我呢類人噶啦，係反革命分子嘅後代啊。第二種啊，因為我阿爸個著個底子就係好嗰個徽佬畫花咗噶啦。咁啊，梗係冇書讀嘅要整嘅，梗係整呢啲人啦，係咪？我梗有份啦。我去鄉下耕田，嗰個領導啊，係咪啊？大陸講領導，咁多人佢唔揀我喎，揀咗我做乜嘢咧？做佢個副手啊！佢唔驚死啊！呢啲咁反革命分子後代，你同佢黐埋，你都唔得掂嘅，係咪？佢唔驚死，選咗我做佢個副手。咁啊，俾我嗰個職位銜頭係乜嘢咧？叫做記分員啊！咩叫記分員咧？即係話嗰啲群眾每日出去工作，佢值幾多分，你就要登記落嚟，日積月累啦。咁啊，將來有農作物收成嘅分呢，就根據你多勞多得嗰個原則去分。記分員，明白啦嘛？咁我日日係做呢啲噶啦，咁啊，我就唔知邊度提醒我，我就一於做起呢個不義的管家嚟。嗱，呢度講呢個不義的管家咧，佢就係有選佢嘅老闆嘅，係咪？啊，我當時做嗰個不義嘅管家咧，對任何人都冇選嘅。舉例，譬如話今日插秧，阿甲你今日插都唔夠1畝，我就靜雞雞話俾佢聽：喂，你唔夠1畝，我登記你1畝啦。例如佢哋去捉水庫，擔泥去個山間嗰度捉條壩，截住啲雨水，等到冇雨落嘅時候，咪有水去灌溉咯，係咪？佢用膊頭擔嘅，用鋤頭鋤喎，冇機器嘅。咁我就記分員要計算佢哋要做啲多勞多得。咁我就揸把大秤，一個秤砣，去到個工地嗰度，每一個人就擔嘅泥咧就稱一次，以後你擔咗200擔咧就成嗰次嘅重量，就等於你搬咗幾多泥去嗰個壩嗰度啦。咁佢明明得到50公斤，我話我同你登記60公斤，唔得話俾人知㗎。嗱，我呢句説話咧又有作用㗎喎。
你唔可以話俾人知，表示話我對你咧係特別嘅，第二個係冇噶。咁佢咪更加去擁戴我咯，係咪？如果我衰嘅時候，呢個不義的管家，我曾經就係咁樣做嘅。聖經講呢個不義的管家，佢話如果我俾人炒魷啊，鋤田又冇力耕，做乞衣又怕醜，我唔知點算呢？希望有人收留我咯。佢希望有人收留佢喎。我又唔係咁大想頭啊，我又冇想過要得啲咩回報，結果咧就馬上有回報喎。我17歲嗰年咧，我就覺得冇前途噶啦，係留喺中國。17歲嗰年啊，好瘦嗰陣時，我得110磅都唔夠。偷渡，第一次偷渡咧，俾人捉咗翻去，大件事啦。你偷渡俾人捉翻去咧，就一定係開鬥爭大會鬥到你臭噶，係咪嗰陣時係咪？佢唔係話點樣鬥到你臭啊？拳打腳踢唔使錫住你噶，打你唔死你就算係夠運，打死你當場被打死咧，冇唔使負責嗰啲人。鬥爭大會係咁嘅嗰陣時，哇！我呢次俾人五花大綁綁咗翻去，交翻去俾個鄉下嗰度，呢次仲得了嘅，唔捨身殘喎。咁啊，跟住開鬥爭大會，好7期咁樣咧，冇乜人參加，冇乜人參加。當時嗰啲人開鬥爭大會，佢唔係同你有仇嘅。佢只係冇當為一種娛樂咁樣玩下咁樣，心機都冇噶嗰陣時。哇！一開鬥爭大會啊，好興奮啊！又有得打人，又有得威，又有得啲娛樂啊！咁啊，輪到我開鬥爭大會，嗰陣時乜嘢都冇㗎，揾個紙皮捲住一個咁啊，做大聲筒。走到嗰條村最高嗰啲屋嗰度咧，就東南西北係咁嗌，幾時幾點鐘嗰度有鬥爭大會，你哋出席嘅。哇！嚟到我嗰時候冇人參加，鬥爭大會取消。嗰啲智慧邊度嚟嘅？神俾嘅咯，神俾我，神嘅拯救。嗱，所以話神兒女。嗰陣時我未信主嘅添啊嚇！神兒女更加應該努力去認真去運用我哋嘅潛能、我哋嘅財富，去贏得屬靈成功嘅呢個概念，先至係我哋嘅本分。耶穌藉著呢個比喻教訓門徒活在地上嘅時候，隨時要機敏，喺侍奉上要積極。今世之子，佢尚且都有咁聰明有智慧，我哋係光明之子，點解我哋會輸得過俾佢嘅呢？我哋應該要贏過佢，獻出自己嘅恩賜、錢財和能力去贏得呢個神國擴張嘅境界嘅裏邊，呢個先至係今日經文裏邊耶穌講呢個比喻嘅目的。使徒保羅仲喺佢嘅勸勉就係話務要堅固，不可動搖，常常竭力多作主工。我知道你的勞苦在主裏邊不是徒然的，即係話我哋為主工作忠心冇蝕底嘅，在主裏邊不是徒然的，即係話唔會唔記得你嘅。又話殷勤不可懶惰，要心裏火熱，常常服侍主。
又話在小事上忠心，大事上也不忠心；在小事上不義，大事上也不義。嗱，呢啲經文呢，就係好好嘅提示，我哋今日成為光明之子，我哋就係話要比嗰啲今世之子要更加聰明。神選定我哋作為佢嘅兒女，就係要我哋要喺我哋身上完成神所交託俾我哋嘅事工，就係提醒我哋，佢仲提醒我哋，我哋在主裏面忠心，我哋常常會有試煉，非常之危險嘅事情，常會意想不到嘅時候發生，係危險嘅。所以馬太福音10章6節就話：我差你們去，如同羊進入狼群，所以你哋要機警如蛇，馴良如鴿。嗱，呢個呢就係聖經提醒我哋，成就神國事工唔簡單，係大事，我哋都係咁講。但係唔係一帆風順嘅事，話已經係話到明㗎啦。你睇下法利賽人當日對耶穌嘅攻擊係點？兇猛如豺狼。而家我哋面對嘅亦係一樣危險，唔會太平㗎。我哋有心理準備，所以耶穌就提醒佢個門徒：靈巧像蛇，馴良像鴿子。我哋去喺呢個地上繼續為主作屬靈嘅爭戰，呢兩個提醒係最好用。亦即係話，我哋凡事要敏鋭謹慎，成就神國事工，唔好迷迷糊糊俾人利用，亦唔好去做一啲虛偽嘅欺騙。我哋要點呢？要平衡智慧和信良呢兩方面。神交俾我哋嘅工作，先至係容易去成就。所以我哋頭先我聽到唱詩係咪？唱詩嘅時候有兩句話，要竭力盡忠獻主一切，呢個先至係叫做忠心。詩班又唱到話，要一生無羞愧嚟到將我哋獻俾主，呢個就叫忠心。神要我哋成就神國嘅事工，除咗我哋要有神俾我哋嘅智慧，仲要有忠心。我哋喺神國裏邊，今日紛亂嘅世界先至可以獲得太平，否則呢個爭戰呢係永無寧日。但係我哋都知道，末世越嚟越近嘅時候，神民攻打民，國攻打國，呢啲係唔會斷續噶啦，已經聖經講到明。但係我哋仍然要喺呢個紛亂嘅世界裏邊，去活出教會嘅責任，係將更多嘅靈魂早日呢係將佢哋帶到神嘅面前。我哋同心祈禱。再每親愛主，我哋感謝你喺今天你話語裏邊提醒我哋，喺我哋服侍你嘅人生路上，我哋嘅指標係要求我哋忠心，要我哋係用神以俾我哋嘅智慧去用在神國嘅事工上邊。喺末世嘅今日，我哋實在需要你嘅幫助。雖然撒旦如豺狼一樣，但係我哋只要我哋忠心，靠着你嘅大能，
我哋事必能夠係將你所託付嘅能夠係完成。願主都係繼續幫助賜福，忠心賜福喺主裏邊忠心嘅每一位僕人。以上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